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阿咪啊！今日咧同大家再睇多一個新掛牌嘅 listing。今日咧我哋就嚟到 Port Coquitlam 呢個位置，睇一個3房嘅 townhouse， 價錢咧都未到90萬啫。咁呢個屋苑個名叫 Arbor by Mosaic， 地址 street address 咧就係2495 Davies Avenue 嘅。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喺 Coquitlam Town Centre 嘅東南邊啊，咁啊10分鐘車程都唔到就可以去到啦，沿住 Highway 7落嚟嘅。呢個位置咧，附近亦都好多 strip mall 啦，包括咧又有食肆啦、Subway 啊，或者係 Dollar Store 啊等等啦。不特止啊，附近咧亦都係非常之近啊，好多戶外休憩處。我哋呢個 complex 後面咧就係 Port Coquitlam Trail 啦，同時間行路5分鐘就可以去到 Lions Park。Lions Park 咧係好受 local 嘅人士歡迎咧，平時 weekend 嘅好去處，因為附近咧亦都有啲 park 啦，小朋友可以玩啦，有山有水啦，可以踩單車，可以散步啦，非常之多嘅休憩設施喺嗰度嘅。而3分鐘車程咧都可以去到附近嘅 Westwood Mall 噶啦，咁上面咧有 Superstore 啦、Winners 啦、The Bricks 啦等等嘅，仲有 Spa 啊、Fitness Centre 啊，應有盡有。而我哋呢個屋苑咧就63戶啦，而個 builder 咧個發展商咧係 Mosaic 嘅。咁喺大溫地區裏面咧，佢哋起 townhouse 咧都係十分出眾同埋咧受歡迎嘅。咁我之前咧都有介紹過佢哋嘅作品。咁我哋室外嘅設計咧就別樹一格啦，同時間裡面嘅格局咧亦都係非常實用嘅。有冇興趣入去睇一睇咧？而家即刻咧就去參觀啦 ！Let's go！呢個 unit number 咧就53號嘅，我哋裏面咧總共有3間房、2個全廁，我哋兩面嘅面積總共有1360尺㗎。入到嚟我哋嘅客廳咧係非常之寬闊嘅，因為咧佢有14尺8㗎，而同時間咧樓底亦都非常之高，去到9尺嘅。我哋呢個 unit 咧係南北嘅對流啊嚇，呢邊係北，嗰邊係南，咁所以咧採光方面非常之好之餘啦，亦都有南北對流嘅風啦，咁所以咧都係特別涼爽嘅。首先我哋喺個客廳度感受一下先啦。屋主咧就放咗一張 L 型嘅 sectional 嘅 sofa 喺度啦，完全唔會覺得係窄嘅。同時間咧對住咧亦都有好多嘅空間啦。因為比較闊嘅關係咧，其實咧再放多1-2張嘅 sofa 喺度咧，都係綽綽有餘啦。中間再放一個茶几都 OK 嘅。咁我哋對住咧係一個嘅 fireplace 喺度啦。呢個 fireplace 咧係用電嘅。咁啊側邊咧，我哋睇一睇咧就係我哋嘅露台空間啦。咁呢個露台咧都非常之夠大嘅，放咗一張餐台喺度啦，兩邊再放多2張座椅喺度。其實咧，我認為咧，如果可以放2張嘅沙灘凳喺度啦，或者咧係放多幾張嘅餐凳喺度咧，都係綽綽有餘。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咧，就係可能4-5個知己咧喺度食飯都 OK 嘅。咁我哋向北呢一個嘅露台亦都對住屋苑嘅裏面啦，咁所以咧特別安靜啦，亦都有好多嘅綠化喺度嘅。睇完客廳同埋個露台之後咧，就同大家睇一睇中間呢一個嘅廚房空間啦。咁中間咧呢個廚房空間咧放咗一個非常大嘅 countertop 喺度啦，放到4張 bar stool 喺度㗎嚇。咁平時咧就可以喺呢個 area 度 hang out 啦。咁佢個廚房咧非常之實用嘅，除咗喺呢一邊有一啲 cabinet 之外啦，喺我哋嘅 countertop 下低咧，亦都有好多收納嘅空間嘅。同大家打開睇一睇，呢度係放啲刀刀叉叉啊、筷子等等啦。咁呢度亦都有一個好深嘅櫃啦。呢度咧就可以放一啲煲嘅。嚟到煮食方面啦，因為屋主咧非常之中意煮嘢食嘅，咁所以咧佢前面亦都裝咗呢一塊嘅不鏽鋼板喺度啦。咁容易啲打理之餘咧，亦都比較美觀嘅。咁我哋有一個電嘅爐頭啦，咁電嘅爐頭係比較 clean 少少同埋乾淨啦。咁下低亦都會有一個嘅 oven 喺度啦。咁側邊咧，亦都有一個大 size 嘅雙星盤喺度啦，而後面呢度咧，亦都會有一個32寸 French door LG 嘅不鏽鋼雪櫃喺度，同大家打開睇睇。睇下我哋嘅廚房啦，就睇一睇我哋向南嘅飯廳先啦。放咗一張6人座位嘅餐台喺度啊，而側邊咧亦都有足夠嘅空間咧，放到一個 display 嘅櫃喺度啦，亦都可以上面掛畫啦，相當之有格調啦。而我哋呢邊窗向南啦，對住我哋前院嘅。而家我哋上去樓上睇睇啦。
其中一點咧，我好喜歡 Mosaic 嘅屋咧，就係佢哋咧個設計方面咧，亦都有好多嘅 character 喺度嘅。呢個位置咧，亦都可以做一個 display 嘅空間啦。你自己可以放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咧，可以代表到你成個 family 嘅感覺嘅嘢嘅。咁我哋而家上到嚟樓上咧，同大家睇一睇主人房先啦。入到嚟我哋嘅主人房啦，呢個面積咧係13尺乘22尺4嘅，而家放咗一張 queen size 床喺度啊。咁我認為咧係可以放到 king size 床，再放多2個床頭櫃，都係綽綽有餘嘅。前面呢個空間咧亦都係非常寬闊啦，可以放一部電視喺前面啦，或者放一個櫃，或者2樣嘢一齊放都係 OK 嘅。咁側邊呢3道門係咩嚟嘅咧？其實咧呢2道門咧就係一個通嘅衣櫃啦，咁所以好闊嘅。而呢邊咧亦都有一個比較深少少嘅衣櫃嘅。咁俾我咧可能就應該係太太咧就呢邊啦。咁啊先生咧就係應該呢邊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呢邊亦都有一個夠闊嘅一個星盤喺度，側邊咧係夠晒空間擺嘢啦，有一塊大鏡，下低咧亦都有好多嘅收納空間。好啦，咁我哋出翻嚟呢個位置咧，同大家講講啦。我哋呢一個 sliding door 咧，都係個屋主自己整嘅。咁樣嘅話咧，亦都係空間利用方面咧更加好啦。呢一邊咧就唔怕，譬如話打開門嗰陣時咧會擋住，所以咧床方面咧就安心放一個 king size 床喺度都 OK 啦。跟住咧嚟睇一睇我哋嘅客房先啦。其實入到嚟呢間客房我哋都唔知道究竟係客房定主人房，因為夠晒大啊，12尺3乘以9尺2啊。咁側邊呢部放咗一個 queen size 床之餘咧，側邊呢度咧亦都可以放一個大嘅書台喺度，都唔會覺得逼夾嘅。咁當然啦，你覺得如果我哋唔需要放呢個書台嘅話咧，床亦都可以咁樣放啦，放一張 queen size 床喺度啦。咁啊側邊呢個 area 亦都可以放一個細啲嘅梳妝台喺度咁樣，適隨尊便啦。咁側邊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嘅 closet 嘅，呢個 closet 咧亦都係兩邊通嘅。跟住咧，我去到我哋嘅客廁啦，客廁呢個空間咧都好夠大嘅。咁當然就放咗個 bathtub 喺度啦。咁小朋友咧沖涼咧會比較方便少少啦。好啦，我哋睇完樓上2間房啦，咁我哋呢一個 townhouse 係一個3房 townhouse 嚟嘅。第3間房喺邊咧？就係喺我哋嘅地面度啦。咁呢一間房咧，面積咧10尺5乘以8尺8嘅，屋主而家咧就攞嚟做佢嘅書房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想放一張床咧，係可以放嘅，放一張 double 啦，或者 queen size 床喺呢一邊係 OK 啦。咁當然啦，因為佢有門有窗，亦都有埋衣櫃，咁所以咧正式嚟講咧，可以話係一間房嚟嘅。咁房側邊咧，亦都會有 washer and dryer 啦，佢哋係一個 stackable full size LG 嘅洗衣乾衣機啦。咁側邊咧，亦都屋主加咗一個不鏽鋼嘅洗衣盤喺度啦，方便咧就係手洗啲衫嘅。有小朋友嘅咧就明㗎啦，呢個 area 咧好重要嘅。咁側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single garage 啦。睇呢個 garage 就知道啦，屋主非常之中意咧啲戶外活動啦 ，mountain bike 啦，上面亦都有個 rack 咧放喺度啦，亦都係可以有空間咧攞嚟自己做 gym 都 OK 嘅。而喺我哋呢一個嘅 garage 出面咧，亦都會有一個 carport 嘅停車位，所以咧呢間屋咧可以停到2架車嘅。前門出嚟啦，咁就係我哋呢個前院啦，對住裏面咧就係我哋嘅書房啦。咁呢個空間咧其實都好夠大，比一般嘅 townhouse 嚟講咧都為之大。咁呢個前院咧其實就好好用嘅，因為佢 fence 住咗嘅關係啦。咁你想小朋友喺度玩亦都 OK， 或者咧你可以擺一啲盆栽喺度種下花都冇問題嘅。咁我哋今集咧內容就差唔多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哋呢個最新嘅掛牌 listing 咧？咁我首先都同大家做一個總結先啦。我認為呢個3房嘅 townhouse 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有以下幾點大家可以參考嘅。首先第一樣嘢咧，個 location 咧係 Port Coquitlam 嘅關係，佢亦都會有好多嘅綠化，亦都有好多休憩活動，非常之適合一啲中意戶外活動嘅人士或者一啲小家庭啦。同時間亦都有得好多嘅便利性，包括咧就係佢10分鐘之內就可以揸車去到 Coquitlam Town Centre 嗰度。咁嗰度當然係有 TNT 啊、Walmart 啊等等啦，
SkyTrain 咧，亦都係10分鐘嘅車程，亦都可以去到啦。附近3分鐘亦都有 Westwood Mall 啦，裡面有 Superstore 啦，有 Winners 啦，有 The Bricks 啦，應有盡有，餐廳亦都有嘅。休閒同埋便利性一應俱全之下咧，價錢亦都相當親民。我哋嘅 listing price 唔去到90萬，咁同埋我哋呢一個嘅發展商咧係大溫知名嘅 townhouse 發展商，個名叫 Mosaic， 大家都可能耳熟能詳㗎啦。同時間咧，我哋嘅屋主咧因為自己住嘅關係，相當之愛護呢間屋啦，保養得非常之好嘅。咁你睇緊片嘅時候咧，就啱啱掛牌，今個禮拜六同日2點至4點咧就會 open house， 歡迎大家嚟參觀同埋同我傾下偈嘅。睇緊片嘅你，如果考慮放售你嘅物業咧，都可以同我聯絡嘅，同我私信啦，或者喺上面掃一掃 QR code， 可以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甚至乎直接打俾我都 OK。我可以幫你做一個免費嘅估價同埋一個全方位嘅市場策略俾你參考嘅。好啦，咁我哋今集內容就差唔多啦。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內容，記得 like video、subscribe channel、hit 埋個鐘仔。咩問題留言翻去底 comment 或者 WhatsApp、WeChat 我，掃一掃個 QR code 同阿 Mike 直接溝通、直接對話，加埋落個 Facebook page 所有資訊你第一時間收到，同埋分享俾你有需要睇嘅家人或者朋友睇啦。下一集再見，拜拜。